成地血，哇！咩事啊？我喺邊度又跌咗入血池，又係呢個畫面。嗰陣時就係垂咗落嚟跌過一次。呢度發生咩事啊 ？What's going on here？ 我第一次聽到咩隱形怪，我真係覺得好匪夷所思咁，覺得荒謬。哇！太勁，啲子彈仲係負，點冇喎喂？玩得太強。哇！好啊，執翻一粒先，粒粒皆辛苦。好，胡亂啟動機關。喂，我條屍啊，嘔咗落嚟喎，係咪有嘢執啊？會唔會嚇我突然間？bang！燒你！正常呢個嘢應該有嘢俾佢執啩，燒落嚟。你試下冇啊！你啲賤人！有機關撳條屍出嚟，嘥我一支火柴食屎！哇！有陷阱，你死賤仔！但係呢度仲有個陷阱，呢個嗰啲黐線陷阱，嘟嘟嘟嘟之後係嘛？嗰啲炸彈黐線陷阱，唉嚇到我抽筋，黐孖筋，僅僅命懸一線啊！低能，爛畫到爆嗰個，得個一秒睇一睇啊，即刻瀨嘢。好，接浸拍，好嚟啦！咩事啊？哇！黐筋啊！前面有條線喎，見唔見到啊，小朋友？好，成功又拆陷阱。呢個機關又嚟，唔好拆啦呢個嘢，拆得多上得山多終如虎，得些好意須回首。好白痴都冇人有唔識跳喎，智力有問題喎，呢個人係救命，要點過呢？呀！啟動機關，哇！黐筋啊，油桶，可以攞腳踢，會唔會一踢即刻爆炸？bang！嚇？好驚喎！呢度唔知咩地方。好，擒上去。呢度有啲咩搞啊？
呢個視點好難睇，你好難知道呢度有冇咩機關需要你撳咗上嚟，好似冇用咁喎，嚇！四圍望下先，唔知有咩用。智力又要考智力嘅，嚇！我呢個滿咗，我跳得咁遠，個虧佬原來咁勁喎，估唔到喎！咕嚕咕嚕咕嚕，擒翻上嚟，牛爆你！哇！咩事啊？咩事啊？呢啲咩嚟啊？佢我叫咗成扎卒，大鑊！哇，鎖 lock 死咗！哇，黐孖筋！哇，你班賤產！喂！黐孖筋！哇！跌咗個像，哇！黐線啊！我入嚟先，呢度有個機關好險啊！黐線啊！你冇行咁貼啊，白痴 ！Oh no！屎仔！哇！救命啊！即刻擒過嚟先，成扎癲佬！喂，黐線佬！點解你班友唔使游水咁快喂？上去啊，虧佬！冇路可退，俾佢擺咗喺度，中咗埋伏，好白痴。點解嗰個陷阱咪冇爆到？食屎仔，黐筋！正常我經過佢應該爆死晒啦，大佬都唔 make sense。應該佢都要中陷阱。喂，呢度啊，由頭嚟過啊！啱啱唔知點解有個女神像，其實我啱啱嗰度，如果我過到跳咗過去嘅話，嗰度有啲油桶，佢哋已經刮晒路塵。講真，哇！呢個係即刻挑戰咗個契弟，哇係！都幾惡啃喎呢度，又多陷阱，一陣走下，好容易。嗱，呢一個就可以落箭，啊，好，咁就可以引晒班契弟落嚟啦。好，一落嚟即刻請佢哋食。變成蜜蜂豆，好嚟啦，人嚟啊！睇住啊，過嚟啊！成扎契弟，好，哇！已經有個人潛入嚟，好上到過去。陷阱，病，黐線啊！
拉弓，插死埋自己，戇居啊！白痴啊！點解啊？點解呢度有箭戇居啊？我個計謀唔係好成功嘅咩？點解呢度有箭啊？低 B 一嘢行落去之後，自己吉死咗自己，兜頭插咗落嚟，即刻瓜老襯啊！之前加上俾嗰條契弟俾個師奶捅咗一刀之後，戇居咁鬼屎啊！好心啊！喂，呢個要點搞咁樣？嗰間房就有個油桶我哋爆，不過都兜一個遠路。我呢度俾你上去屈機啊，可以啊，係嘛？但係咁樣就要嘥多啲子彈咯。嗰個就有個油桶又可以俾你一嘢爆，跟住仲有亦都有得箭如雨下，孔明借箭之計，任君選擇。諗諗先。好。跌條絲，我再嚟，我呢度就跌女神像，抽獎啊！再拉會有咩啊？6合彩，恭喜你中咗大獎，整支超級火箭炮，冇啦。我呢啲油喎，喂！呢啲可以用赤壁之大火啊，石油喎，呢度先係王道啊！一嘢捐過嚟，即刻抌，撻着火，呢一度應該就係咁啦。跟住入埋棟門，仲有個油桶，係嘛？但係有嗰個戇居，有個炸彈。啲拆啲炸彈仲爛咗登天，你知唔知？真係白痴，醒啲啦！幾步路都阿叔咩？好拉落去，兜落去，咁勢力大力啲啊！咁而家有啦。好，好多啲陷阱，周圍都係。白痴啊！冇啊！係咪智力 short 咗啊你？聰明啊！好。萬事都差唔多避晒啦。OK，very good。再嚟挑戰勇闖鱷魚潭。係啊，死黐線佬。以為人多係贏咩？呢個考智力嘅兵法。以一敵百，看我以一敵百！哇！咩事？點解啊？唔係拆咗一邊，仲有一邊啊！戇居！
注意唔得留心，冇拆晒，因為唔係佢應該死啊！講真，白痴。算得差唔多啦，聽日再繼續啦。呢一度聽日一開頭就即刻以一敵百嘅嚟，自戀玩啦。講真，有啊，油桶係拆晒啲陷阱嘅，肯定冇問題啦。垃圾易玩到爆，極廢嘅話呢個關卡極垃圾。講真，超易玩。一早知點玩啦，驚趕收工先冇 check 清嗰啲陷阱啊嘛。好嚟啦，